400米，巴基之星大外檔逢馬過馬已經係湧咗上嚟過晒㗎啦。內欄位置慢馬飛騰，中間擁爆神驅點啊！接近終點，巴基之星好輕鬆咁贏添啊！巴基之星係矚目嘅話題馬，今個星期日佢將要面對服役以嚟最大嘅考驗，出戰4歲馬系列嘅首關賽事——香港經典一哩賽。呢匹 Shamardel 嘅子嗣出身於法國多維爾嘅周歲馬拍賣會，再輾轉喺2016年嘅香港國際馬匹拍賣會上，由馬主丁志強以600萬港元投得。巴基之星首次上陣嘅時候技驚四座，原本大墮後嘅，但最後400米加速強勁，追越嗰場新馬賽事嘅所有對手，令佢頓時成為各大社交媒體嘅焦點。今季呢一匹馬首次出戰讓磅賽，亦都以輕鬆嘅姿態喺沙田馬場嘅賽道上，再一次展示佢嘅強勁加速力，輕取對手。不過之後巴基之星就連吃3次敗仗，評分急速上升，以及佢比較被動嘅後追跑法，似乎唔係咁易克服嘅阻力。上一次出戰新馬錦標，出馬比較少，只有7匹。巴基之星改變策略，冇留得咁後，結果終於再次步入凱旋門贏馬。今次參加4歲馬系列賽事，巴基之星可以有機會測試本身嘅潛力，到底佢可唔可以攀上香港頂級賽區嘅行列呢？ It's going to be a tall order against Rapid Dragon, there's no doubt about that. The ratings say so as well. His inexperience is still there for all to see. But I personally would be disappointed if he didn't come out in the top 4 at very least. I wouldn't be at all surprised if he did win it, but I think he's got a long way to go yet. 不過無論戰果係點，巴基之星已經燃點起大家對賽馬嘅熱情，喺香港甚至乎國際馬壇上帶起咗一個有趣嘅話題。我哋就拭目以待，見證佢喺香港經典一哩賽嘅演出啦。好啦，翻到嚟睇第9場啊，全日嘅重頭戲啊，經典一哩賽跑1600，4歲系列賽嘅頭關啊，好狀態嘅馬當然都會好多啦，2號、3號、5號、8號、9號、11號同埋13號嘅。佳龍區啦，莫雷拉係騎呢匹㗎嚇。買滿包辦晒咧，馬啲快跳貨期啊，咁樣係好過上一次嘅，但係可以再好好多。級數夠啦，係。好啦，睇埋琴日朝早啲貨啦。佢朝頭早咧跳起上嚟，佢唔會係好吸引㗎。佢同步步有好相似啊！朝頭早好識慳力啊，好放鬆，佢知道唔係跑嘅，所以你唔會見到佢嘭嘭聲啊呢啲馬。但係真係好馬嚟嘅。美麗傳承啦，星期4朝早草地啊。上一次跑完啦，咁啊有少少受傷嘅，咁但係好快就已經復翻貨跳翻啦。最後試跑落埋草地啊，跑完上一次之後，功夫都係好完整嘅。英雄啊，都係大魔㗎，呢貨禮拜1就喺草地見佢啦。初出贏月，跌埋心水，唞翻差唔多個半月，大閘乜嘢功夫都做到齊啦。呢隻就冇頭先我哋睇嗰啲美麗傳承咁跑得咁密啦。琴日朝早啊，呢貨都好明顯見到個大魔係有佢個安排喺度嘅，收埋做一輪，再提升佢嘅進度，然後就跑呢一場啦。上一次的確見到佢係名不虛傳。西方快車啊，咁啊前邊嗰匹啊帶住後邊嗰隻魅力之友嚟嘅，好粗身嘅一隻馬嚟㗎，咁啊走起上嚟咧，佢唔係話又係好搶眼嗰隻嘅，但係你覺得佢跳過咧好輕身。今場香港經典一哩賽咧，其實都有啲數據值得大家參考嘅。咁啊，大家睇個圖先啦。咁咧就係潘頓啦，咁佢田草 A 跑道賽事策騎上仗3甲馬嘅成績啦，都好好嘅。咁啊上名咧去到56%。潘頓提早停賽，咁啊復出跑翻呢隻美麗傳承喎。經典一哩賽啊，4歲馬嘅賽事，咁好多馬跑法其實都未確認晒㗎。究竟個步速形勢係點咧？嗱，畫出嚟就咁樣款嘅，係咪真係放㗎？係咪聖德威會帶頭咧？因為告東尼有其他馬帶頭咧，因為巴基之星喺度咧，應該就要做步速嘅。嗱，線路勇區可能擺唔住，其實勁歌兒嚟香港之前咧都唔一定墮後㗎，所以其實有啲變數嘅。不過我相信無論邊匹馬去帶到啦，應該未必會帶太快嘅。個聖德威自己帶頭嘅1004馬嚟嘅啫，就更加帶慢啲。咁留意大摩嗰幾匹馬嗰個處境啦，美麗傳承英雄咧，因為佢哋檔位比較好啲，跟手到喺啲好嘅機會比較大啲。佳龍區咧係咪真係會頂喺嗰個位咧？以莫雷拉嘅跑法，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唔同，可能會擺前啲走咗埋嚟先都唔定嘅。咁其他嘅馬啦，墮後啲例牌嘅啦，巴基之星係啦，西方快車咧，亦都睇下佢跑係咪真係要墮到咁後不可。咁而初出嗰匹喜連彩星咧，就比較立啲嘅馬嚟，應該起步都係墮喺後邊。呢場賽事步速未必會太快，一場相當勢均力敵嘅賽事啦。咁啊，4歲馬全部一齊鬥進度，最難搞一樣嘢就係步速形勢，估唔到邊隻馬帶頭嘅，會唔會
堆埋一嚿，大家翻到嚟鬥爆一段咧。聽日去到尾段場次，利外疊追嘅話咧，我諗幾隻馬喺開邊冚咧，應該有利冇害嘅。其中一隻應該係隻英雄嘅，佢未必會太後，但係應該會守到好位嘅。上一次初出賽前真係覺得佢狀態一般，同埋都諗哇大佬真係第一場就即刻跑2班1600喎，贏得到咪真係好勁咁啊！結果真係贏得到嘅，咁冇辦法啦嚇，真係質高啊嚇！咁你縱使你再睇啦，咁贏嘅馬都只係聖菲啊咁樣，咁但係百幾之星嗰場又響到，咁你見到雖然話慳咗位，步速又好似幾着數嘅，咁但係始終真係你睇佢當時嘅狀態，真係最多得5、6成嘅啫，咁但係都已經係可以即刻贏得到，真係見得到佢一隻真係好有能力嘅馬啦。贏完之後唔心急。唔再安排佢上陣，收埋佢操，係立心提升咗佢嘅進度咧，然後就鎖定呢一場啦。佢啲扣類咧，反而咧有啲要爭分啊，咁有啲又要俾佢跑咗先啊，咁所以可能因為咁樣排隊排唔到佢，咁啊反正都跌埋心水啦，咪等呢一場咯。用阿貝湯美嚟香港之前贏馬嘅拍檔嚟嘅，頭先都講咗，跑法上你睇佢上一次跑咧，慢步速都好啦，佢跟前手都好位咧，唔會輸蝕㗎呢隻馬。係啊，我相信佢任何步速應該難唔到佢，即係喺澳洲跑啲快啲嘅步速咧，佢 OK 嘅，贏昆士蘭打比咪貝湯美咯，所以點話我真係唔敢執俾佢啊！但係大波剩翻2匹咧，佢都係最強配搭啦，一匹係莫雷拉，一匹係潘頓嘅佳龍區。嗱，縱使話今季咧開季初段時間咧，佢嗰啲操練啊，或者即係早準備嗰種，我好多人驚啊！哇，大佬操啊，唔知去邊啊，拉停啊，乜都有嘅。咁但係拉停極都啦，上次佢係揀咩咧？揀國際賽嚟初出，我哋當時提都冇提佢㗎，揀咗啲聖德威啊，或者其他澤大嗰啲，我哋都有考慮嘅，威力村啦。咁但係佢真係唔係跑得曳喎，縱使你話佢慢步速翻到嚟冇勢都好啦，但係佢係咩最重磅嘅？翻嚟嗰2步咧，好似有少少點到即止感覺，直頭報埋都算數啦。咁但係呢啲馬熱過身之後咧，就立心一路等到呢一場先出，係有目標㗎啦已經係。咁同埋咧之後嘅操練咧就冇季初咁甩漏啦，試習咧亦都試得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佢係咪最好狀態咧？其實都一半一半。但係跑1600咧，佢係真係幾耍家，上季係3歲啫嘛，跑2班1600你贏，唔係跑呢啲分級賽1600，你贏緊美麗大師天才喎，咁你呢組馬有邊啲贏過呢啲馬嘅啫？上一個級數上咧，真係唔使懷疑啦，係個8檔點樣攞位啫？但係我睇佢呢場咧，可能會有啲機會喺外檔埋咗嚟先，跟住等馬冚都唔定嘅。莫雷拉係巴基之星都肯放棄嘅話咧，我真係唔敢睇小佢呢匹馬點都要翻嚟。冇乜所謂嘅，排檔咁啊！如果慢步速嘅話，就算喺開邊有遮擋，咪冇所謂啊！利外疊冚埋邊塞車啊！呢馬仲安心跑1600，頭先導員都講過，上季已經話俾你聽佢係乜嘢能力嘅馬嚟嘅。咁啊熱咗身之後拍5課試一個大閘，好明顯係比上一次好嘅。咁莫雷拉揀得佢嚟跑，咪信莫雷拉啦。唯有另外一隻就係西方快車啦。莫雷拉都冇跑呢隻馬嘅，咁但係換咗個莫亞落去，你都反映到佢都係有心想同你冚一冚嘅。上一次就困美麗傳承同埋聖德威啦。當然，如果你純粹計個副榜嗰場馬美麗傳承係讓隻西方快車榜嘅，但係嗰場馬西方快車咧都跑起上嚟咧好多阻滯，一起步慢咗啦，遇到個唔係話即係好好嘅形勢啦。但係拉屎咧，佢雖然換咗個右腳啫，但係佢係越逼越近嘅。咁當然嗰場馬跑第4嗰個聖德威一啲都唔簡單，都係表現得好好嘅。咁所以呢幾隻馬今次又再同場咧。又要大家再鬥個進度啦，不過會再遇上英雄啊，同埋頭先我哋所講嘅佳龍區啦。不過我都覺得呢隻西方快車今次用到阿莫亞，同埋啲人排個檔位中檔咧，我又覺得係即係會安全。你話呢啲馬排到內檔啊，咁鬼大冧啊，又預計呢場馬多數都係慢步速啊，你反而咧我就唔會揀，你反而排啲中檔咧，未必會俾人冚咧。反而佢冚翻人咧有機會，咁所以我都有揀翻佢嘅，睇下佢可唔可以跑得好啊！再揀落去啦，就係巴基之星呢隻啦，星味都好重。咁究竟咧喺呢一組嘅賽事裏面，能唔能夠入到其中一席咧，都要跑過至知。咁但係啦，見到佢啦，每一場賽事嘅發揮，尤其是個後勁都非常之利落，同埋好即係好好啦，都可以做到一個末段最快嘅時間。尤其是啦，每一場賽事見到佢陸陸續續嘗試，即係上場賽事啊，嘗試即係跟翻前少少跑法，都有唔錯嘅表現啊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啦喺呢一組賽事裏面應該得困下嘅。咁當然同英雄困嗰場賽事啦，佢發力比較遲少少，咁結果就飲恨跑過第
5名就未能夠入到呢個前4啦。咁但係佢都算係賽績好準嘅一匹馬。今場賽事用到落邊好狠勁嘅蘇兆輝上陣啊！大家都唔好走啦呢隻啊！因為中翻座個位要俾美麗傳承啦，當然係。咁當然上一場咧贏起上嚟比較吃力啲啦，好似感覺上咧佢個加速就唔算好強，其實都有可能嘅。跑落去咧可能1800、2000佢就更好嘅，但係畢竟嚟香港跑2場1冠1亞，而且肯定係2班頭馬㗎啦。潘頓跑呢係馬咧，大家亦都安心排過5檔啊，樣個條件咧都 OK 嘅，同埋佢未必一定使墮咁後㗎，早段可以跟前少少都得。如果遇到慢啲步速嘅話咧，佢都搞得掂嘅。所以呢馬諗下一個位應該點都要俾翻佢。總之呢場就會真係好精彩啊！咁大家都好期待好多明星馬睇下點樣嘅表現㗎嚇。又再唞唞，翻嚟落埋尾場第10場。